話俾唔同嘅人聽，上主咧以永遠嘅愛我哋。所以今日我哋一齊嚟敬拜佢。嗱，請你咧望一望一陣你要回應嘅嗰句，心裏面讀一次先，然之後讀埋綠色嗰句喺心裏面讀一次先。而今日話俾我聽呢，上帝係會指教我哋，會引導我哋嘅心嘅。有時我哋嘅眼睛呢，帶咗我哋望其他嘢，玩其他嘢，唔記得咗原來上帝係咁愛我哋。今日呢，就提醒我哋要等候嗰位救我哋嘅上帝向我哋講嘢。所以將你嘅心收翻嚟啦，而家放你嘅手喺你嘅心度，讓自己感受到呢，你呢一刻個心仍然跳着，代表我哋仍然活着，我哋要進入主嘅愛裏面。所以咧，用嘅手揞住個心嘅時候，我哋一齊嚟到去讀呢一句回應句嚇。耶和華，求你指教我，引導我進入你的真理。阿門。我哋一齊用大齋期，我哋好中意唱嘅一首歌啊！今日唱晒3節嘅，少少點點水滴，話俾我聽乜嘢啊？即使一點一點嘅水，佢有一日咧積埋咧，就會成為個大海啊！即使細細嘅沙塵沙粒，當佢積埋好耐嘅時間嘅時候，就會成為呢個大地啦。咁如果你話一個基督徒喺呢個世界上面傳福音嘅果效好少喎，但係咧成班歷世嘅基督徒一齊傳福音嘅時候咧，呢個世界就聽見上帝嘅聲音。所以我哋咧唔單止要自己好專注喺上帝嗰度，我哋要同埋我哋身邊嘅朋友都一齊咁樣做。我哋試下唱第一節先，少少點點。呢一首歌，文姑娘唔記得咗，Vian 姐姐記得，係請你出嚟，好，請你一齊站立啦！我哋一齊咧跟住 Vian 企高一級，係啦，係做一次。記得啦，原來咧個地係可以俾人哋行嘅喎。原來一粒沙係承載唔到人嘅，但係咧一個大地就係承載咗我哋所有嘅人啦。咁我哋唔止行嗰度，如果揼一下睇下呢個地咧穩唔穩陣，係咪啊？1、2、3，再嚟一次啊！少少，2、3，去。少少點點水滴，積聚成大海。少少細細沙粒，積聚成。少少個過失又會點樣做嘅咧？請你做一次，都係咁，但係惡中行都係咁樣噶，係咪啊？咁啊好啦，咁我哋嘅係啊惡中行咧，你就會咧唔好以為咧少少嘅過失就冇嘢唔記得咗，原來咧會將我哋咧成為咧壓迫人嘅人噶咯喎！你喺人哋嘅眼中咧係呢一個樣嚟噶喎，咁我哋試下先，少少一點。會是我的靈，離開得很多情，轉向我中向。再嚟一次啊！少少一點過失，會是我的靈，離開得很多情，轉向我中向。再嚟喎，第3咧。咁如果我哋做少少和愛嘅事情，係會點樣樣？都係咁。Okay. 跟住咧，讓呢個世間改善咧，變成讓世間改善變成天父家。好，我哋嚟試下啦喎。
所以咧，冇睇小我哋一句説話、一件小事情，可以令呢個世界變成天父嘅家㗎喎。我哋一齊努力。小小和愛事情，小小溫柔話，能使世間改善，變成天父家。再嚟，小小和愛事情，小小溫柔話，能使世間改善，變成天父家。阿們，請坐。接住咧，我哋一齊去翻同耶穌一齊。耶穌咧曾經去接受試探，並且咧佢喺呢個試探裏面咧，去宣告佢係上帝嘅兒子，讓所有嘅人咧認識佢更多。我哋用呢一首歌咧，去進入耶穌呢一個認翻上帝係我哋嘅天父嘅呢個旅程。你記得點唱啊？我哋一齊嚟啊！去到副歌，我邀請你企起身做動作啊！耶穌曾受試探，沒將石頭改變，仍緊守相信，依靠神的話而活，永不試探神，不受撒旦欺騙，榮華富貴無動於衷，為敬拜侍奉神心自堅。耶穌曾受鞭打，被心中人面前，仍不哼一句，甘心被釘木頭上，願飲這苦杯，荊棘竟作冠冕，罪人似我，怎可無動於衷？為敬拜侍奉神，將這相獻。讓我哋一齊起身高舉耶穌，耶穌是基督，為真理見證，是永生神兒子，必在雲彩裏再降臨。願我盡力認識神話語，願聽，越想試探，靠他得勝。耶穌是基督，為真理見證，是永生神兒子，必在雲彩裏再降臨。願我盡力認清，從心裏和應你的心意，我可體貼，榮耀你名。耶穌，耶穌是基督，為真理見證，是永生神兒子，必在雲彩裏再降臨。願我盡力認識神話語，願聽，願想試探，靠他得勝。耶穌是基督，為真理見證，是永生神兒子，必在雲彩裏再降臨。願我盡力認清，從心裏和應你的心意，我可體貼，榮耀你名。我哋繼續站立，將我哋嘅手咧放翻喺我哋嘅心度，我哋同呢一位永生上帝嘅兒子咧去禱告。耶穌，我係多謝你，因為咧你係永生上帝嘅兒子，但係卻係嚟到人嘅地上邊，你將上帝嘅國同人嘅國打開咗一條通道，讓我哋咧可以進入
同你永遠同在嘅呢個可能性裏面。但係我哋知道呢，有時我哋都會呢去選擇行自己嘅路，但係主你卻係用你嘅聖靈常常提醒我哋。今日一個好大嘅提醒，讓我哋知道呢，我哋終於會歸於神土嘅，但係主你卻用你永遠愛住我哋。我哋心裏面願意被你一直係咁樣引導，逗留喺你嘅愛中，為你作見證。祈禱奉耶穌名求，阿們。請坐。請讀經員今日呢為我哋讀出上主嘅説話。路加福音4章1至13節，耶穌滿有聖靈，從約旦河回來，聖靈把他引到曠野40天受魔鬼的試探。在那些日子，他沒有吃什麼。日子滿了，他餓了。魔鬼對他說：你若是上帝的兒子，就把這塊石頭變成食物吧。耶穌回答說：經上記着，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。魔鬼又領他上了高山，霎時間把天下萬國都指給他看，對他說：這一切權柄和榮華我都要給你，因為這原是交給我的。我願意給誰就給誰。你若在我面前下拜，這一切都歸你。耶穌回答他說：經上記着，要拜主你的上帝，唯獨侍奉他。魔鬼又領他到耶路撒冷去，叫他站在聖殿頂上，對他說：你若是上帝的兒子，從從這這裏跳下去。因為經上記着，主要為你命令他的使者保護你，他們要用手托住你，免得你的腳碰在石頭上。耶穌回答他說：經上說，不不可試探主你的上帝。魔鬼用完了各樣的試探，就離開耶穌。再等時機。這是上主的福音。你覺得今日經文裏面聖靈同你講咗啲乜嘢？有邊句説話仍然能夠逗留喺你嘅心度嘅呢？諗一諗先，唔使咁快講出嚟㗎嚇，讓佢繼續逗留下先。好啦，係咪有人想分享啊？冇係咪？咁你繼續安靜，讓你嘅心呢能夠接受更多上主嘅説話。今日呢，我要介紹第一次嚟到我哋當中分享信息，即係何慧儀牧師。佢呢係排除咗好多萬難，安排咗好多工作，以至呢佢好想同我哋一齊啊！今日呢，佢同我哋分享嘅信息係請何慧儀牧師。好多謝，係啊，我哋唔使拍手掌。係啦，好開心啊嚇！多謝崇拜唔使拍手嘅。好啦，咁咧好開心嚇，今日咧可以喺兒童嘅當中同大家去分享下。好啦，頭先咧我哋讀咗一段嘅經文，嗰段嘅經文最重要去話俾我哋聽一件咩嘅事情啊？呢個故事講咗啲咩事啊？記唔記得啊？頭先聽唔聽到個經文裡面講耶穌佢面對咗啲咩嘅事情啊？嚇，唔記得咗啦！耶穌佢3次佢受試探喎，俾魔鬼去試探佢喎嚇。好啦，嗱，我想問下大家，
你喺每一日嘅生活嘅裏面呢，有冇一啲嘢咧令到你或者去引導你，以致你做一啲唔好嘅事情，或者一啲曳嘅事情啊？有冇啊？又譬如咧，講嚟聽下。哦，姐姐叫你唔好睇電視，但係佢煮飯嘅時候你就偷偷地睇電視。咁點解你乜嘢令到你會偷偷地睇電視呢？因為啲電視好睇，不斷喺度睇，係咪啊？其他小朋友有冇咁嘅情況啊？有冇時有啲嘅情況就係其實好似我嗰樣嘢唔應該做，爸爸媽媽叫我唔好做，但係咧我就唔知點解，總係咧控制唔到自己想去做嘅喎。頭先開始嘅時候，文姑娘就話：我哋可唔可以試下控制我哋自己啊？係咪啊？好啦，嗱，今日咧我哋去睇呢一個嘅故事，講耶穌。耶穌咧佢喺曠野嘅裏面咧去受試探喎。耶穌喺咩情況裏面受試探啊？40日，佢40日喺曠野嗰度，啱啱離開曠野，魔鬼就去試探佢啦。耶穌40日冇食嘢，嗰個背景係咁。耶穌好，有冇小朋友試過你一日都冇食過嘢㗎？有冇試過？有冇小朋友試過係一日裏面都冇食過你中意食嘅零食嘅？咁犀利嘅？點解你可以嘅？你冇食零食嘅習慣係咪啊？又或者係好嚇？你又講下。你中意食嗰啲全部都唔健康，所以你冇食。嗱，其實咧，你諗下咧，如果我哋咧每一日我哋都要最少早餐、午餐、晚餐，係咪？咁咧有時我哋食埋下午茶嘅喎，放學翻屋企。如果唔食會點啊？會肚餓啦，係咪啊？會肚餓咧，就係你硬係覺得好似唔係好舒服咁樣啦，好似冇力咁樣啦，係咪？如果你40日都唔食嘢，會點啊？但係耶穌佢冇死到，咁咧就咩話？係啊，聖經，因為耶穌係神嚟㗎，係咪啊？本身係啦。好啦，嗱，但係有啲人咧，佢真係40日都唔食嘢㗎。喺而家呢個大齋期嘅當中咧，我識得有一個牧師係咁樣嘅喎，佢真係40日都唔食嘢，淨係飲水啦、飲牛奶啦、飲果汁啦，佢就係咁樣40日。咁咧佢就係每一日都用一啲時間去祈禱，去親近神。咁不過咧唔係個個都得嘅，我都唔得，我40日唔食嘢都唔得。咁咧，我而家咧喺大齋期嘅裏面咧，我每一個禮拜有一日咧就係唔食嘢嘅咁樣。咁但係咧都要係不斷去祈禱求神去幫助我哋先得。因為咧，當我咧禁食嘅時候，唔食嘢嘅時候，我就發覺哇，屋企周圍都係嘢食嘅，係咪啊？平時你唔覺得屋企咁多嘢食啊？辦公室又有糖啦，又有餅乾啦，屋企咧呢度行入廚房咧又有麵包啦，又有好多唔同嘅有生果啦，好多嘢食嘅。但你平時唔覺嘅。嗱，其實咧我哋喺生活嘅裏面咧，我哋面對咗好多嘅試探。試探係乜嘢咧？試探就係一啲嘅考驗，考驗緊究竟我哋有冇去倚靠上帝。而耶穌咧，佢係面對咗3個試探。魔鬼去試探佢，睇下佢有冇去倚靠上帝。咁咧嗱，我哋睇下第一個嘅試探係點樣咧？第一個試探咧，耶穌去40日冇食嘢，魔鬼就同佢講：你不如將地下嗰啲石頭變做食物啦，咁樣。咁即係話咧，要係耶穌用自己嘅方法去滿足自己嘅需要啊！你諗下，耶穌40日冇食嘢，頭先小朋友就話會死啦，係咪啊？40日唔食嘢。不過咧，我又話俾大家聽，真係有人咧係可以40日唔食嘢，不過真係好肚餓嘅。咁咧，當係咁嘅時候咧，佢就會魔鬼就會引誘耶穌用一啲嘅方法去滿足自己嘅需要。有時咧，我哋會唔會都會用一啲嘅方法滿足自己嘅需要？譬如我真係好想睇電視。頭先咧，小朋友就話，我就睺姐姐去咗煮飯嘅時候，我就自己去睇電視，我滿足自己嘅需要，我用自己嘅方法，係咪啊？好啦，第二個試探係咩咧？第二個試探咧，魔鬼帶耶穌去到一個好高嘅地方。哇！一望落去，你睇下成個城市幾靚幾華麗咁樣嚇。不過咧，魔鬼有一個嘅條件，個條件就話
你拜我啊！魔鬼話：你拜我咧，呢啲一切都係俾你噶啦。即係話咧，佢要耶穌去向呢個魔鬼下拜，要去拜魔鬼，即係話魔鬼係威過去啦，係咪啊？通常我哋會去敬拜上帝，係咪？我哋會敬拜神啦，係咪啊？我哋唔會無端端去拜好多嘅人噶嘛，係咪？我哋唔會去，你哋唔會去，即係去拜何牧師噶嘛？就算我死咗，都唔係叫做拜啊嘛，係咪？嗰啲叫紀念啫嘛，係嘛？即係喺我哋中國嘅文化裏面，如果啲離開咗嘅親人，我哋就話去拜佢。不過我哋基督徒咧，我哋就話去懷念我哋嘅親人咁樣。但係一般嚟講，我哋唔會拜。以前嘅人咧係會點樣去拜嗰啲嘅皇帝啊？因為皇帝係最威噶嘛。咁去到皇帝面前，佢哋要點㗎？要跪喺度啦，係咪啊？要跪喺度，然後就萬歲萬歲萬萬歲咁樣，係咪啊？皇帝在上咁啊！即係會係咁樣去拜佢，但我哋今日唔使噶嘛，係咪？我哋唔使要去拜其他嘅人，甚至咧我哋唔會去拜魔鬼。當時呢係魔鬼話：你拜我呢啲所有嘅就俾你啦。然後第三個試探係點啊？就係將耶穌帶到去山上邊，同耶穌講：佢話如果你喺呢度跳落去呢，咁呢你就即係天使咧一定會托住你嘅咁樣。咁好啦，呢一個試探有咩問題啊？呢個試探就係佢想耶穌咧去表現佢自己嘅能力啊，表現自己嘅能力。哇！我跳落去有人有天使嚟接住我嘅，我幾威咁樣嗱。所以呢三個試探咧，我哋未必會啦，係嘛？我哋咧就唔會話餓咗40日，然後魔鬼嚟同我講：你將個石頭變餅啦咁。魔鬼唔會咁樣同我講嘅，係嘛？不過魔鬼就話：你唔好理媽咪講咩啦，你中意做咩就做咩啦。你唔好聽媽咪話啦，咁樣。如果有咁嘅情況呢，呢個係一個試探嚟嘅。好啦，魔鬼呢又唔會帶我哋去到個高山，哇，好榮華富貴啊！你呢係即係你拜我呢就得啦咁。耶穌都唔會咁樣，即係魔鬼都唔會咁樣對我哋嘅。魔鬼會點啊？哇，會令到我哋有虛榮心啊！哇，如果我有嗰啲咁靚嘅玩具就好啦。如果我有呢個咁靚嘅書包就好啦。如果我有啲咁靚嘅衫就好啦。咁啊點啊？靚書包靚衫行出嚟呢，都覺得自己威啲嘅，係咪？我哋呢啲就話啲虛榮感啊，係嘛？好啦，第三呢，就係魔鬼都唔會叫我哋上個山度跳落嚟嘅。但係咧，魔鬼呢會叫我哋呢係要去表現自己好叻咁樣。喺眾人面前，我要去表現到，其實我好叻㗎，我叻過你好多㗎，我好想人哋讚我。嗱，有時我哋都會有咁嘅情況喎嚇。咁耶穌係點樣去回應呢？耶穌原來咧每一次佢都係用上帝嘅話語嚟到去回應返魔鬼。其實我哋今日咧都係面對唔同嘅試探嘅。當我哋面對試探嘅時候，你就知道究竟你熟唔熟聖經嘅說話啦？點解我哋今日要背聖經啊？點解我哋要去上主日學啊？點解我哋要翻嚟崇拜啊？點解我哋要喺大齋節嘅當中，我哋要去多啲祈禱啊？我哋好想知道上帝教我哋啲咩啦？係咪？當我哋面對試探嘅時候，我就用上帝嘅話咧，可以嚟到係去抵擋魔鬼嘅試探啦。嗱，喺平日每一日嘅生活嘅裏面咧，我哋仲有好多嘅試探嘅，譬如咧。我哋喺同朋友嘅相處嘅裏面呢，有時呢，我哋成班人走埋一齊，我哋就會做一啲一個人突然間佢話：不如我哋而家去做一件唔好嘅事情。譬如呢，我哋一齊有冇一啲嘅例子？我哋一齊去做啲咩啊？譬如有個小朋友，佢講咗一句唔啱嘅説話，舉個例係咁樣啦，講咗句唔啱嘅説話。又或者咧，我哋見到個小朋友，我蝦個小朋友，咁其他嘅小朋友就一齊蝦個小朋友，咁得唔得？啱唔啱啊？唔啱，係咪啊？但係有時咧，欺凌啦，咁就係欺凌啦。有時咧，我哋會跟住其他嘅小朋友做啲唔啱嘅嘢咧，我哋會跟佢一齊做㗎喎。又或者咧，可能喺個崇拜嘅當中，突然間一個小朋友咧喺度好大聲喺度講嘢，其他人咧就又學佢一齊好大聲講嘢。我哋好容易跟住人哋做一啲唔啱嘅事情。原來咧，我哋好容易咧把持唔到我哋自己啊！
我哋控制唔到我哋自己，又或者咧喺讀書嘅時候，我哋又會覺得啊，不如我抄功課啊。如果我隔離個同學抄功課，我見到佢抄功課，你會唔會自己都會抄功課啊？嚇，會啊！有邊個同學係會抄功課㗎？哇，好老實啊！你哋好老實。係啦，嗱，如果下次你見到隔離個同學抄功課，你又想抄功課嘅時候，你就去祈禱，你就話上帝幫助我，唔好去抄功課。好啦，有冇啲同學仔呢？有冇小朋友呢？你係咧打機呢，打到唔收㗎？媽咪叫你收嘅時候啊，都幾好啊！大家都好老實喎，咁可以點做啊？咁要自己有節制啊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嗱，喺呢個大齋節嘅當中呢，我哋今日崇拜嘅主題呢，就係求主接納我嘅本相。原來我嘅本相係咩意思啊？即係本來嘅我咯。我係點㗎？其實我好軟弱嘅。其實我好容易呢，喺好多嘅情況裏面呢，我係冇節制㗎。原來呢，我係好多嘅情況底下呢，我會唔覺意去做一啲曳嘅事情㗎。所以呢，我要求主去接納。原來我係好軟弱嘅人，我需要呢上帝嘅恩典，我需要上帝去幫助我。仲有，當我哋生活嘅裏面面對好多嘅試探，譬如我哋被試探去做一啲曳嘅嘢啦，去講一啲唔啱嘅説話啦，去抄功課啦，打機冇節制啦，等等好多嘅嘢，我哋就要求主去幫助我哋。上帝嘅話去引導我哋，係咪啊？上帝嘅話咧，去幫助我哋。好啦，喺呢個大齋節嘅當中咧，我哋求主去憐憫。所以我鼓勵同學們喺呢個大齋期嘅當中學習一樣嘢，就係節制，得唔得啊？學習一樣嘢，節制。好似頭先文姑娘講，有啲嘢我可以做嘅，不過我選擇唔去做嗰樣嘢，好冇？好，咁咧就跟住落嚟呢，我哋就有蒙灰禮啦。有蒙灰禮，好啊！咩叫蒙灰禮？我一陣去再講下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就會讀一讀頭先呢，我哋讀過嗰句嘅説話咯。我哋一齊讀好冇？我們雖然是塵土，上主卻以永遠的愛愛我們。好啦，上主以永遠嘅愛嚟到愛我哋。我哋一陣再講呢蒙灰嘅意思下，我哋呢一齊嚟到係進入呢一個嘅禮儀嘅當中。喺呢個禮儀嘅當中，讓我哋喺神嘅面前去謙卑。我哋先嚟祈禱。全能嘅上帝，你用世界嘅塵土創造我們，現在求你再次使用呢啲塵土教導我哋，唯獨靠你嘅恩典喺基督裏嘅拯救，能使我哋呢個朽壞嘅同埋短暫嘅生命轉化成活潑同埋永恆嘅生命。好，讓我哋呢有片刻嘅安靜。我哋呢係留意一下聖靈喺我哋嘅內心同我哋去講啲乜嘢。好，我哋繼續。我們雖然是塵土，上帝卻以永遠的愛愛我們。好，讓我哋向身邊嘅朋友、同學、我哋嘅導師去互祝平安。好啦，好啦，好，安靜啦，安靜啦。平安平安平安，安靜安靜，好，平安吓，各位同學仔平安，各位小朋友平安。好，我哋安靜落嚟先。好啦，嗱，我哋跟住落嚟呢會進行一個蒙灰禮。頭先有小朋友問
咩叫蒙灰啊？咁樣嚇，蒙灰咧，我我同文姑娘啦，同埋 Ivy 姐姐，同埋係靜玲姐姐咧，我哋會一齊係會企喺前邊。我哋咧每人咧都會拎住一個碟，呢個碟仔裡面有一啲嘅灰。咁呢啲灰係咩嚟嘅咧？點樣整嘅咧？就係我哋用一啲橄欖樹嘅樹枝。咁咧就係上一年嘅即係嘅棕樹主日，橄欖樹嘅樹枝擺咗1年之後乾咗啦，我哋將佢燒咗佢，然後加一啲嘅橄欖油，咁咧就用嚟今日咧呢個塗灰禮用嘅喎。好啦，嗰啲灰咧，你估係咩色㗎？灰色，啱，係啦，灰黑色嘅，係啦。咁呢啲灰黑色咧，塗喺我哋嘅額頭。嗱，一陣咧，大家小朋友出嚟嘅時候咧，我哋會用喺你嘅額頭畫一個十字架嘅。咁如果你頭髮咧呢度有啲遮住咧，你就自己撥開佢咯喎。好嚇？咩話？個個都出嚟。好啦，嗱呢個嘅塗灰，好，安靜先。好啦，當你咧係接受咗呢個十字架畫喺你嘅額頭嘅時候咧，代表緊啲咩啊？代表緊咧，我願意為到我嘅罪咧嚟到係去痛悔啊！我為到我嘅罪咧去求主去赦免，以致我能夠更新。我哋頭先話，我哋好容易冇節制，係咪？我哋好容易受試探，我哋要靠上帝嘅幫助，靠上帝嘅話語。我哋更加咧要喺神嘅面前承認我哋自己嘅軟弱。咁所以咧，一陣咧我哋會喺你嘅額頭上邊畫一個十字架，作為一個記號，代表住我願意喺上帝嘅面前去悔改，求上帝去改變我嘅生命，得唔得啊？好，嗱，我哋喺大齋期嘅時候咧，我哋就開始。原則上咧，我哋應該係上個禮拜三做嘅，不過禮拜三晚大家冇返嚟，我哋今日先做下。好啦，嗱，一陣嗰個次序會係點樣嘅咧？我會先請所有嘅侍奉人員係出嚟，然後咧我先會為所有嘅侍奉人員咧係進行呢一個嘅塗灰禮，跟住咧所有嘅同學啊，同埋我哋嘅家長咧，就按照侍奉人員嘅指示上到嚟前邊。咁大家咧可以企喺我哋是但一個人前邊啦，然後我哋就會喺呢個額頭裏面係上邊咧畫一個十字架，得唔得啊？OK，好啦，咁嗱，我哋呢段時間要安靜㗎喎，係啦，我哋等待出嚟嘅時候咧，我哋要安靜㗎喎。好，我先請呢侍奉人員係上到嚟前邊嚇。所有嘅導師，如果我哋一陣要指示方向嘅，係啊，都可以請上前嚟。如果你一陣有崗位嘅話，請上前嚟。
好嗱，接住咧就係所有嘅人咧會按住你嘅導師嘅指示上嚟嘅。咁呢邊咧，我哋揾呢邊上，然之後嗰邊翻去。你上嚟嘅時候咧，你手裏面要攞住你嗰張立字嘅 memo 紙，就係頭先我哋喺班上邊咧寫咗，你諗住喺呢個大齋期裏面咧，你想勝過一啲咩試探，屬於你自己嘅試探嚟嘅。咁樣你揸住嘅時候，行到去我哋面前，咁樣咧蒙灰係咩意思咧？其實你唔使蒙灰，你都係灰嚟噶啦。不過咧，我哋幫你畫個灰喺個頭度咧，讓你再次更深刻地去接納翻自己係呢一樣嘢。我哋嘅本相就係灰。咁如果你唔接納嘅時候咧，就否定緊自己嘅存在。咁上主咧係教我哋另外一樣嘢，就係接納翻自己。我哋係灰，所以我哋需要悔改，需要信福音，需要耶穌基督。OK， 明白係咪？咁我哋開始請導師指示我哋嘅孩子上嚟。可以一堂一行。嚟啊，過嚟啊，佢。紀念我哋係塵土，塵土。我哋係咪塵土啊？你仍然要歸於塵土。敬歡，你覺得你係咪塵土啊？我哋係塵土，我哋將來都會係歸返塵土。俾福音我哋。我哋都係塵土嚟，但係我哋要悔改，相信耶穌俾我哋嘅你係咪塵土啊？你係塵土，歸於塵土，所以我哋要相信福音。你係咪塵土啊？因為我同你都係塵土，我哋要悔改信福音，為我哋預備咗拯救。你係咪塵土？我哋都係塵土，我悔改信福音。你係咪塵土啊？你係咪塵土？我哋係塵土，我哋係塵土，所以我哋要相信耶穌俾我哋嘅救恩。呢個耶穌俾我哋嘅十字架。黃紅，你係咪塵土啊？你都係塵土，所以咧我哋要信福音，相信耶穌俾我哋嘅拯救。你係咪塵土啊？你唔係塵土啊？你係塵土，所以你會有奴隸㗎咯。你沖涼嘅時候，文姑娘都係，我哋都係塵土，所以耶穌俾我哋嘅悔改，俾我哋福音，係要救我哋。倫瑩，你係咪塵土啊？你係咪塵土啊？我哋都係塵土，所以我哋要悔改，相信耶穌俾我哋嘅拯救。你係咪塵土？你覺得自己係咪塵土啊？我哋都係塵土。我要悔改，相信耶穌俾我哋嘅拯救。你係咪塵土？你係咪塵土？我哋都係塵土。嘅拯救。仲有冇人未蒙灰㗎？係啊，已經全部人都蒙灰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唔緊要啊，明年仲有。如果你仲喺度嘅話，
係家長都可以出嚟嘅，係啊，家長都可以出嚟嘅，如果家長願意。可以啦。仲有一個禮物。好，我哋最後咧，仲有一個祈禱喎。我哋做一個祈禱先。好，嗱，我讀黃色嘅部分，同學咧係讀綠色嘅部分。親愛嘅上帝，你以你嘅愛同埋憐憫，將我哋從塵土中注入咗生命氣息。我哋係蒙你呢個恩典所創造嘅新群體，喺基督耶穌裏造成嘅。求聖靈感化我們行善，就是上帝預備好要我們做的。好，跟住呢，我哋有代禱嘅時間嚇。上定先。蒙灰禮咧，讓我哋知道唔單止咧，我哋係塵土，呢個世界所有人都係塵土嚟㗎，只不過有人認，有人唔認。當我哋認嘅時候，福音就同我哋有關係。所以剛才你上嚟，文姑娘問你係咪塵土，係咪？咁啊，當你認嘅時候咧，上主嘅福音就臨到你啦。但係我哋要明白咧，好多人唔知道呢個信息，冇人問過佢哋。你知唔知道自己係塵土？佢哋當自己係神咁樣去活着，係咪？所以呢個世界有好多逼迫人嘅人，受迫害嘅人，好多被人搶奪咗資源嘅人。就係因為我哋唔承認自己係塵土。今次咧，我哋有3個代禱啊！我哋係為到世界上飢餓嘅人祈禱，為到校園裡面嘅事情祈禱，亦都為到教會裡面嘅事情祈禱。所以會有3個咧已經預備好嘅我哋嘅兒主嘅孩子，佢會帶我哋禱告。請你留心聽禱告嘅內容，並且咧誠心咁樣應阿門，做唔做到？回應我。好，我哋開始啊！大能的創造主，我們讚美你的作為，因你叫一切你所創造的動植物，按照你所設計的秩序生長，使人能有日用的飲食，肚腹能得飽足。求你饒恕我們沒有依靠你的智慧來管治大地，並因人的自私、貪婪、任性帶來對大自然的破壞，甚至讓人與人之間的仇恨、恐懼，造成大小的戰爭，引致那些本來可以豐足供應所有人的土地和食物，只由小部分享用和管理。憐憫的主，求我們想到那些活在飢餓的人，我們祈求你的智慧，也呼求你的拯救。求你教導我們學會說我夠了，並有樂意分享的心。求你保護飢餓的老年人，讓他們能健康地走完人生的旅程。求你看顧飢餓的成年和青年人，賜他們有堅持下去的信心。求你恩待飢餓的兒童和嬰孩，供應他們足夠成長的飲食。求願飢餓的感覺使人對生命的根源、對創造主有更多的追求和思考，使人在有限的資源或環境中，心靈因上主的愛得以滿足。求上主的公義
藉着我們這群願意跟隨你的門徒，祝福世界，使你的國降臨在地上，如同在天上。奉耶穌名求，阿門。阿門。我哋一齊唱第3節嘅歌。知道剛才祈禱裏面所求嘅嘢，如果我哋每人做一小部分，呢個世界就會改善，可以變成天父嘅家。嚟啦噃！小小和愛是情，小小溫柔還能使世間改善，變成天父家。我哋接住為我哋嘅學校、社會執政掌權嘅人祈禱。請大家一齊低頭祈禱。萬國萬民的主，我們尊崇你。這是天父世界，全地都是你的。即使昔日因人狂妄自大，耶和華變亂子民的言語，開展了各民族的歷史，我仍要讚美你，因你賜人智慧，在地上建立管理制度，使人生存的需要得到回應及照顧。在上主的國度中，敬畏上主是智慧和聰明的開端，愛是一切關係的出路。求你眼目查看每個執政掌權者的心，引導他們的靈歸向那掌管萬有的主，拯救他們脫離權力爭鬥的轄制，並教導他們以人民福祉為管理的焦點。我們也為各國的元首和政府官員、行政長官李家超先生和各司局長祈禱，也為循道學校陳淑英校長和每個小朋友學校的校長、主任、老師祈禱。求你賜他們健康的身體、靈活的頭腦、富足的心靈，使他們善用你所賜予的權力，以合適的節奏制定有利於生命成長的政策。求你賜他們足夠的信心、盼望、愛心，與合作的團隊有效溝通，追求雙贏、和而不同的共識。求你開啟他們的創意和言語，在有限中尋找新出路，並發現你創造生命的奧秘和奇妙。奉耶穌名求，阿門。而我哋而家咧，從小就一點一點學習。有一日，上主會將權柄可能會放喺你嘅手度，你就要做一啲使呢個世界改善、變為天父一家嘅事情啦。我哋一齊嚟回應啊！小小和愛是情，小小溫柔還能使世間改善，變成天父家。教會又點呢？我哋都好需要為自己教會祈求，為兒主代禱。我哋繼續進入最後一個代禱裏面。請大家低頭禱告。教會的元首，死而復活的主耶穌基督，我們讚美你。你以身體和血立了新約，讓我們成為你身體的肢體，與你結連，引導人、指教人、與人同在的聖靈。我們讚美你。你賜下各樣屬靈的恩賜，在萬人中運行萬事，又彰顯在各人身上，要使人得益處。求上主饒恕我們，曾經抓緊生命的主權，忘記你才是我們的主，曾經彼此埋怨，互相妒忌，忘記一切才華能力都是從你而來。
曾經說出或做過那些不似你的行動，忘記我們的一言一行都是你在世界的見證人。主，今天我們在立志，樂意尋求你，渴慕你，從那生命之糧、生命的活水得着靈裏真正的飽足。求上主更新我們的眼光，使我們能看見主所看見的，感受主所感受的，學習耶穌那親切的愛、勇氣、順服。求你賜我們智慧和言語，使我們在作鹽作光的決心中，能作出合宜的行動，讓人從我們身上看到主耶穌的美善和聖靈的能力。歸榮耀與三一的上帝，奉耶穌名求，阿門。阿門。我哋最後嘅回應就係用今日嘅奉獻嚟到回應。如果你已經預備好金錢嘅話，你就預備行上嚟啦。今日嘅領導收奉獻嘅孩子，預備啊！今日照樣藍色袋，我哋會收護養院嘅奉獻，所以今日會收兩次嘅奉獻㗎。呢邊好，預備好嘅就可以上嚟啦。我哋一陣咧會一齊再去回應呢個奉獻。請你合埋手、瞌埋眼，我哋有個少少嘅禱告去感謝主啊！請你合埋手、瞌埋眼。主，我哋多謝你，因為你俾我哋有能力，俾我哋嘅爸爸媽媽有力量，可以咧每日去供應我哋全家人嘅需要，亦都讓我哋咧能夠去看顧喺患難、喺有需要中嘅人。求你去使用我哋所奉獻嘅金錢，亦都使用我哋每一個人嘅心思意念，使我哋所想、所做、所奉獻出嚟嘅，都係喺上主你嘅國度裏面合乎你使用嘅。祈禱奉耶穌名求，阿門。今日有冇第一次嚟同我哋一齊崇拜、一齊參加蒙灰禮嘅新朋友？係啦，如果有嘅話，我哋歡迎你啊！咁啊，睇落未有，繼續。咁我哋下個星期咧，星期六咧就會去探訪呢個護養院。今日咧就會有一個簡介會，所以完咗儀主咧，你已經報名嘅孩子記得留低上去104。接住咧，我哋今日家庭旅行已經有報名啦，就係呢個 QR code，同時咧都會 send 到去家長嘅群組嗰度嘅。請你記住呢個日期同埋時間同埋地點，我哋到時咧會直接喺嗰度集合嘅喎。好，最後咧，牧師咧會祝福我哋。請牧師嚟。好，請各位同學一同嘅起立，我哋一同起立。好，我哋一同起立，我哋一同領受上帝嘅賜福。好啦，我哋要祈禱，咁要點啊？我哋要祈禱要點啊？
小朋友安靜，我哋安靜。好，我哋去領受主嘅賜福下。願三位一體嘅上帝聖父、聖子、聖靈賜俾我哋勇氣，每一日克服我哋身上嘅壞習慣，又賜俾我哋決心立志培養各種好嘅習慣，使我哋能夠與眾聖徒履行天國嘅福音召命。阿門。好，請坐。今日我哋嘅祝福就係每人講一句，你揾一個人同佢講，我哋雖然係塵土，對方就會回應你，上主卻以永遠嘅愛我哋。好，我哋雖然係塵土，我們雖然係塵土，上主卻以永遠嘅愛我哋。好啦，再會歌啦喎，預備起，再會 ，goodbye， 再會 ，goodbye， 祝福你 ，bye， 再見，我哋下次再見。係，如經報名嘅話呢，而家可以直接上去104。係啦，導師我哋收拾完之後呢，都可以直接上去啦。今日冇導師嘅檢討會，我哋直接上去檢討啊。